好啦，而家派上個星期嘅考試卷，叫到你個名就出嚟攞啦。張英才，係啊，你條撚樣都幾叻仔喎，咁撚難答你都可以考到100分，下次努力啲啦。係好啦，跟住就係陳奕迅。係唉，你條撚樣，屌你都嘥夠氣，翻屋企打飛機啦。係。唔通醫神佢？仲使講嘅，梗係打飛機打上路咧。唉，呢次仆街啦，翻到屋企實俾老母屌。醫神，你今次測驗又係0分頂零，你個懵撚，你係咪豬閪嚟噶？你哋唔好咁啊！張英才，你又點撚樣啊？就算係豬閪，你都唔可以咁樣笑鳩佢噶，因為一條底褲都有佢本身嘅作用。多謝你啊，張英才。唔好咁啦，咪人哋以為我搞基噶啦。你喺度做乜撚嘢啊？哇，真係冇嘢噶。唔好咁啦，俾我睇下寫啲乜撚嘢先。啊，我想變得聰明啲。哦，因為啲同學成日都笑鳩你，所以你想變得聰明啲啊？你想趁住今日盂蘭節就同啲鬼神祈求，希望心想事成係嘛？但係屋企又冇呢個元寶蠟燭香，你就求其揾碌嘢代替。啊！我都唔知你係一個戇鳩定係懵撚呢？你幫下我啦，Paco！我想變得聰明啲啊！要你變得聰明啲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天體望遠鏡，呢碌咁嘅嘢就可以令我聰明啲。咁有乜撚嘢用？你可以用佢嚟睇隔籬阿婆沖涼，心情都會好啲噶。真係嘅？哇！呢個就係沙花柳咁嘅，一點點，乜撚都睇唔到，放大啲得唔得噶？梗係可以啦。呢個乜撚嘢嚟噶？condom咁嘅？呢個星球好似地球咁喎。冇可能噶喎，冇呃鳩你嘅。等我睇下。咦，真係喎，等我放大啲睇下先。哇！呢個係乜撚嘢啊？你自己睇下啦，快啲睇下。睇乜撚嘢啫？哇，真係同日本一樣噶噃，但係好似有啲唔同喎。係啊，你睇下，日本喺地球應該係咁樣噶噃，等我哋望遠鏡睇到嘅個樣就完全相反啦。咁即係點啫？我都唔知啊，覺得我哋去睇下個星球啦。吓，點撚樣去啊？我哋就坐呢架飛船去啦。好，屌你老母！